歌手 Ega 感情生活一向低调，近日就突然惊传，佢喺旧年十月已经秘密结婚，老公系姚子玲嘅旧爱，坐拥过亿身家、由的士帮之称嘅富豪郑志邦。Ega 下午喺社交平台认爱，并且透露佢哋已经订婚。Ega 写住话：感谢上天令我哋遇上，一直陪伴咗彼此好多高与低、乐与悲，我哋订婚啦，亦都期待住新嘅一页。